處理好晒新網上演出嘅事，而家麵包又開始唔積氣槍啦。係咁，跟住我哋就要諗條橋，俾我哋嘅主角湯治同阿拉伯教義先提上電影。今日新鮮啲 idea 好啲同學又辛苦，不如記住對眼鏡，寫信息出嚟。呢啲咁常見，有啲新鮮嘅。